Hello，各位早晨，啊，大家好啊，歡迎又入到嚟我哋 Yours 嘅禮品專屬直播間。咁咧，我係 JoJo。咁最近天氣真係一時凍一時熱，日頭就熱，夜晚又凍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會帶兩款一時熱一時凍必備嘅嘢俾大家。咁啊，性價比非常之高噶啦，無論咧自己用或者送俾朋友咧都非常之好嘅。咁而且我哋就剩翻唔多貨嘅，咁所以就一陣間手快有手慢冇啦。咁啊，首先講咗第一款先。咁第一款咧就係一個2合1嘅暖手寶充電器啦，我哋叫做。咁呢款咧除咗大家可以買之外啦，咁一啲商務嘅禮品定製咧，我哋其實都做嘅。咁我先俾大家睇一睇實物啦。咁就係咁樣嘅，細細個啦，咁就好細個嘅啫，細過我隻手掌嘅，咁就大概12cm 乘6cm 左右咁細啦。咁就細過一般嘅充電寶噶啦，因為都我諗如果你哋用緊 iPhone 嘅話，就半部 iPhone 咁大啦。咁將佢擺喺衫袋啊，放喺你哋啲小包啊，咁就一啲都唔麻位嘅。咁啊，擺喺辦公室，放喺個身咧，都非常之好用。咁而且啦，我哋呢個款咧有兩個顏色嘅，咁一個就係白色啦，咁另外就係一個粉紅色嘅，咁所以男仔女仔都啱用嘅。咁如果啲公司訂製禮品送俾啲同事啊，或者送俾啲客戶咧，都非常之大氣嘅。咁另外啦，咁材料啦就係一個我哋叫做高品質嘅塑膠嚟嘅，咁係膠嚟嘅，成個都咁啊，非常之柔順啦。咁另外咧，佢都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佢唔會用完之後咧就黐咗啲紙毛落去，因為佢唔係令面嘅，咁就點跌都唔會爛噶啦。咁完全一啲粗心大意嘅人用咧都冇問題噶啦。咁啊，再講啦，大家最關心應該都係個發熱嘅效果噶啦。咁呢款暖手寶咧，咁就唔同普通暖手寶一樣啦。咁佢咧會撳掣咧就即刻快速升溫嘅。咁因為佢就用咗一個均勻發熱嘅設計啦，咁就唔會話一啲地方熱。咁跟住一啲地方凍嘅，咁就成個暖手寶咧都係可以做到一個45度嘅恆溫，咁就45度就啱啱好啦，就唔會燙手嘅。咁啊，如果拎住嘅話咧，就掌心去到手指尖都成個都係暖噶啦。咁啊，如果冬天凍嘅時候，或者大家去旅行去啲凍嘅地方，就非常之啱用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最有用嘅功能啦，就係佢係2合1嘅功能啦，咁所以一機兩用就非常之抵用嘅。咁啊，出門口又唔使攞暖手寶，又唔使攞個充電寶，兩樣嘢啦。咁今日啦，喺我哋呢度買嘅價錢啦，咁就只需要48蚊嘅啫。咁啊，庫存就唔多嘅，得返10零個左右嘅啫。咁就想有興趣嘅寶寶咧，咁就快啲入我哋嘅連結嗰度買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講我哋今日第二樣嘅物品啦。咁就係一個智能嘅保溫杯嚟嘅。咁睇睇個尺寸先啦。咁今日呢個咧，我哋就拎咗個紅色返嚟嘅。咁呢個嘅智能，我哋講得叫做智能嘅保溫杯，就梗係唔簡單啦。咁啊，呢個保溫杯咧就細細個嘅啫，22cm 左右嘅啫，咁就同一部 iPhone 再大啲咁嘅 size 啦，所以就拎出街擺喺個手袋咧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喺顏色方面啦，咁我哋有4個顏色嘅，咁有藍色、紅色、黑色同埋金色4款色，咁啊非常之實用啦。咁我諗男男女女每一個人喺呢4款顏色入邊都可以揾到一款係啱你用嘅顏色嘅。
咁另外咧，佢個材質啦，咁個材質方面咧，佢就係用咗一個高質嘅不鏽鋼材質啦，而且咧就非常之襟跌啦，同埋咧佢係耐腐蝕嘅，最緊要啦呢個。咁啊內膽咧就係一體式嘅設計啦，咁就唔會令到你哋譬如而家大家好興會飲花茶啊，會飲咖啡啊，會飲一啲容易有漬嘅茶啊，咁變咗咧，我哋用呢個咧，佢係非常之啱嘅。咁另外啦，佢個保溫性咧都非常之高啦。咁朝早裝咗熱水嘅話咧，你到下晝飲咧，佢都仍然係熱嘅。咁就唔使冬天嘅話，就唔使成日又要倒水，又要再喺公司度斟返啲熱水落去換水啦。咁佢作為一個智能嘅保溫杯啦，佢嘅智慧嘅設計咧就非常之貼心嘅。咁咧你個杯蓋啦，輕輕一點咧呢度，咁咧佢就會顯示而家嘅溫度噶啦。咁啊唔使用個嘴去試水溫啦，咁就唔使驚燙嘴啦。咁無論老人家小朋友都係非常之啱用嘅。咁另外啦，今日講一講個價錢啦，都係咁今日啦喺呢度咧個價錢咧只需要35蚊，食一個下午茶都唔得啦，真係。咁啊，35蚊可以買到一個不鏽鋼嘅材質，同埋嘅智慧溫度顯示，仲有4個唔同嘅顏色。咁啊，性價比同個價錢其實真係唔相符嘅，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就快啲去我哋嘅連結嗰度買啦。咁我就最尾啦，總結一下啦。咁啊，今日介紹咗兩款物品，第一就係暖手寶，第二就係一個嘅智能保溫壺。咁無論兩個啦，一個價錢就係48蚊，一個價錢就係35蚊。咁如果大家今日想一齊買嘅話咧，咁我哋都會有個優惠俾大家嘅，咁就只需要78蚊，咁就可以帶走兩樣嘢啦。嗱，咁如果啦真係要買兩個嘅，大家啦就留意啦，咁就可以喺後台 PM 我哋啦，咁我哋就會俾個連結你哋嘅啦。咁最後啦，咁而家都仲係新年啦，咁我祝大家新年快樂！馬上有錢，馬上發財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日日都開開心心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